好啦，因為咧最近咧有一股尋秦記熱啦，咁啊睇翻古天樂舊底嗰啲戲，咁啊揀咗一套咧單身男女，我哋一連串咧睇咗1、2、2集。好啦，去到第2集嘅時候咧，好啦，大家都知道結局啦。咁我同我老婆爭論啊，究竟高圓圓應該係揀古天樂啊，定還是係揀吳彥祖咧？咁我咧就其實咧，我同我老婆講咧係應該揀古天樂，咁啊最後結局亦都係揀咗古天樂啦。咁好啦，我老婆就話一定係揀吳彥祖，佢仲要代表晒所有女人講一定揀吳彥祖。咁究竟你又會點揀呢？喺我嘅理解當中咧，就係話阿古天樂其實係真係有病嘅嚇，佢咩病咧？我哋叫做咧性沉溺嚇。咁啊，如果性沉溺嘅人咧，基本上咧要醫咧，其實係有得醫嘅。咁但係咧醫嘅時間好長，好啦，咁點解我會話揀古天樂咧？我正所謂咧就係浪子回頭金不換，所以咧我認為咧揀古天樂咧，佢真係咧係完全係痴迷地咁樣去愛阿高圓圓，所以我認為咧我係會揀古天樂。我諗好大部分嘅男人嗱唔夠膽講啦嚇，咁你如果係男人，你究竟會唔會想高圓圓係揀阿古天樂咧？咁當然啦，你梗係想高圓圓揀你啦，我都想高圓圓揀我，咁但係都呢個就大家諗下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覺得吳彥祖咧作為一個火星男咧，都係其實好鬼悶嘅，我覺得佢有咩好啫，係咪？除咗靚仔之外，咁嗱當然啦，論靚仔咧，我係覺得咧吳彥祖應該啦喺我心目中咧就靚仔過古天樂嘅，咁所以嗱你唔係揀靚仔啊嘛，你揀一個終身伴侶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揀終身伴侶咧就揀一個永遠都唔會離開你嘅一個人，係咪？仲有喎，喺我經驗當中咧，越乖嘅男人佢出軌之後離開家庭嘅機率咧係大好多嘅，真係嘅。反而咧玩過啲男人咧就會好着重家庭觀念嘅，係呢個真真正正喺我身邊發生緊。你有冇身邊嘅人亦都係差唔多係咁嘅情況咧？有嘅留言話俾我聽，我係相對嘅 James，加油！